開呢個嘅演唱會。跟住喺柯11個場，見到個倒影，睇呢條隊。哦，同埋佢哋啲 band 勁靚咯，整得勁有心機。我今日終於做翻我正常人。我想講尋日接機啊，然後咧佢望住我 T 咗成，我竟然着長袖衫啊！其實我今日終於着翻件短袖，然後佢哋話我終於肯做翻個正常人。收穫滿滿，我覺得今次多咗好多人派應援，仲要勁多整得勁靚一個紙袋。呢個只係一小部分服今次派應援嘅人，因為佢哋全部都係喺室外嗰度排，即係嗰個二拉架嗰邊隔離，然後嗰個位係太陽直射嘅位係勁熱咯，即係我攞咗少少忍唔住入翻去個會場入面嘆冷氣，真係辛苦晒佢哋。因為我都見到佢哋排到滴晒汗，跟住忍唔住上前話俾粒糖佢哋，佢話呢個請你哋食啊，辛苦晒。啱啱去咗換福利啦，因為我中咗彩排，但我想要歡送，但係咧佢個位係預先俾咗你嘅，即係抽出嚟啦，即係唔使特登早去排隊啊嘛，好似之前咁啦。但我想講佢咧，佢隨便等俾我個位啦，H 寒咯，仲我想講仲遠過我本身即係真正入場睇嘅嗰個位咯。演唱會飛嘅暴發戶，Michelle 同埋 Gigi。嗰張飛都喺嗰度，然後我而家喺度等緊佢哋翻嚟。Michelle 因為佢係呢個 Navi 搞團票嘅嗰班人嘅其中，即係幫手咁樣啦。然後佢翻嚟好似話擺咗啲飲之後出咗去食飯，到依家仲未翻嚟，所以到依家仲係遊走緊。但我其他 friend 都未到。Michelle 話佢真係食完飯佢翻咗去團票嗰度，我依家就過去配合翻佢。依家落翻去啦，我想講，就算呢個位咧，仲喺個會場入面都已經好熱，唔係講笑，出面真係好熱，真係超熱，唔知睇片睇唔睇得出呢個陽光，係真係好熱，我自己都頂唔順。好彩我今日着翻件短袖衫，我哋一齊嚟特集下 Michelle。Hello， 耶！諗住嚟特集下你。寫呢個紀念冊，咁樣凌空畫咗隻優上，我盡力噶啦，凌空寫字加埋啲奇奇怪怪嘅韓文。冇事嘅，希望佢哋聽得明啦。齊晒人我哋，耶！佢勁好彩咯，因為佢係隨機派福利嗰位，然後佢排到第一行，跟住遮住。彩排，轉頭再講。啱啱睇完個彩排出嚟。我想講，我啱啱彩排喺第8行已經睇到勁清楚咯。剪定張飛先。依家個天勁靚咯，俾大家睇下。好開心啊！啱啱睇山劇。我借咗人哋啲手燈嚟俾我影，因為個圖。冇啦。仲有好多個貼上去嘅簽名，我啱啱以為真。ありがとう。四啲，ありがとう。得意啊！呢個係佢哋嗰隻公仔，借佢啲嘢嚟拍俾大家睇。喂，而家再一次入場啦，轉頭再見啦。喂，俾大家睇下我個位，好期待！轉頭開場再見。
係啊，本來有少少感動㗎，但係突然之間咧，女王出咗嚟之後，我哋就收翻晒啲感動。우리 남이들은 역시나 귀여운 걸요. 果然啊，你哋係最可愛嘅。 네, 여러분 오늘 여왕들과 함께 해주셔서 너무 감사드립니다. 各位好多謝你哋今日同3個女王一齊度過今個晚上。 멋진 무대, 멋진 모습들 많이 보여드리겠습니다. 我哋都一樣，我哋會一路諗住大家去表演一個最好嘅舞台俾你哋睇。 지금까지 비비지였습니다. 감사합니다. 我哋係 BBG， 多謝大家。演出已經圓滿結束，接下來我們會馬上開始。咁樣就完啦，好好睇。佢哋 total 換咗4套衫，我哋係贏家。啱啱跳嗰陣扭 pat pat，我哋全部上晒鏡，耶！如果有幫我拍片嘅話，記得 send 翻俾我。雖然我跳得好樣衰，但係算啦，開心就得，佢哋見到就得啦。笑死！我係咪影手燈啊？你哋想？係啊，隨時。係啊，因為我同 Tiffany 要排歡送，係啊。影一張啦，係啊。手燈咧。咁段 Jason Four 嚟到呢度，我要 call over 翻屋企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嘿。